上一次我教大家做腳咧，有冇試咧？今次咧，我哋會講最近好多人傷風感冒、喉嚨痛喎，咁我做邊度好咧？或者我會增強我免疫力。咁咧，如果有試嘅咧，就一定要做到指甲邊啦，特別第二隻手指呢啲位啊，同埋咧我哋呢個合谷呢個位置係。然後咧一路做上去咧，就去到係好多人而家條腸會有事啦。最近嘅病毒係攻擊嘅腸嘅，大家咧就會一路做上去咧，就係我哋嘅大腸肌，同埋咧呢一個穴位嚇，呢個穴位咧喺邊度咧？就係我哋嘅曲池啦。你曲起隻手撳入去，我哋呢度咧，你話我揾唔到，唔緊要，好簡單。你曲起隻手咧，呢度咧有條紋嘅，係啦，嗰一點咧就係我哋曲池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感冒嘅咧，一定要擦埋嗰個位。如果咧你想調理血壓咧，或者咧你想個心力更加好啦，塊面更加 firm 啦，啲血氣運行得更加好咧，大家就要做掌心呢一邊啦。咁包括咧我哋嘅中指呢個係可以幫我哋調血壓嘅喎，記得要做埋頂端，然後成條咧就上去尤其是中間，大家會成日見到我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就會放部機咧喺中間嘅位置嘅，咁樣係啦。咁你嗰個心包咧個血液咧流動得更加理想啦，入邊咧都會 firm 嘅喎。咁所以大家見到我咧落機啦，一定會做呢個啦，朝頭早會做呢個啦，見人會做呢個啦，係咪？咁好簡單嘅啫，做2-3分鐘，然後向上拉。咁另一個一定要做，我自己咧就會做手邊呢個位嘅，就係我哋嘅手指尾。咁點樣去 check 我哋個心到底好唔好咧？大家可以咧彈摸下你嘅手指尾，如果內側係啦，咁即係話第4隻手指同第5隻手指尾之間呢個位內側呢個邊咧，如果你摸落去鞋鞋地喎，刮刮地喎，即係話咧你個心力麻麻地啦，早啲瞓覺係啦。每一次我摸到呢個咧，我就會知道麻麻地啦，快啲瞓覺。OK， 咁咧亦都會提自己啦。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，食多少少 U-Span 啊，因為個心力唔係好夠泵啊，係啦。咁咧大家咧亦都要睇翻你個生活會唔會太大壓力啊？係啦，亦都可以咧去 check 一 check 自己個身體。咁仲有一個方法去 check 我哋嘅身體個心嘅狀況就係咩？用隻手指公插喺我哋嘅腋下，去彈我哋腋下，因為腋下嗰個咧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穴位，你將佢彈一彈。彈一彈嗰條筋啊，嗰條筋如果你彈完之後，你發覺哇，成隻手臂啊，恭喜你啦，啲血氣通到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冇臂嘅話咧，就要留意啦，可能咧你個心血管已經有栓塞咯喎，所以大家咧要得閒咧同自己咧做下呢啲係啦檢測 ，OK 亦都可以去公司咧測一測你個心血管嗰個狀況喎，睇一睇咧自己個狀況。Activating gel 啦，然後咧我自己會擠喺掌心啦，同埋擠喺內關嘅位置嘅。跟住咧我就會個機掃一掃，打一打圈，向上拉幾下，記唔記得啦？如果咩咧，我哋要拉埋上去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咧向上拉。咁如果血壓嘅朋友咧，記得啦，有一個好重要嘅位置，就係你個老鼠仔啊，你一定要解呢個嘅黏啊！因為解咗呢個黏咧，你發覺個血壓咧先會調得好嘅喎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拉上啲，係啦。咁如果好似我咁咧，心力麻麻地嘅，咁咧你就記住啦，做手指尾對上我哋心經嘅位置嘅。咁做法好簡單，你有2部機，一部揸咗喺手，另外一部放喺呢度。咁記唔記得？如果你嘅大腸麻麻地嘅，或者我呢排咧個腸道排便唔係咁理想啊，又或者有啲上火啊，咁大家咧記得要做咩啊？我哋嘅手橫紋最篤呢一點係啦，咁你可以喺呢度打下圈啦，入去入邊啦，係啦，停一停佢，然後再往上拉㗎嚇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已經有啲感冒啦，咁點啊？反轉部機咁樣揸住，然後咧就燙你背呢個位，係啦。上一次咧，村長話咧，係啦，佢喺青島就冷親，咁啊，夜晚咧都唔知點算啊，咁樣咧就自己捽下手背個面喎，捽下咧，竟然全身暖晒，就好翻咯喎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就不妨咧就自己揸住部機放喺度，係啦。然後咧，記住拉邊個咧就係第2隻手指個位下，第2個手指尤其是指甲邊，你可以將個機攝喺個手指呢個位，見唔見到啊？可以攝喺度 ，OK， 係啦。然後咧向上拉成個手指背，拉埋邊度咧？合谷穴就係第
我哋嘅拇指同第二隻手指中間呢個位，你可以停一停我哋嘅合谷，然後成個向上拉，然後拉埋邊度咧？先講嘅曲池啦。咁如果唔夠張，好似我咁咧，咁你就可以。咁你發覺咧，做完之後咧，去洗手間啦，係啦，會特別理想嘅嚇，會將一啲叫做熱啊嚇，我哋嘅內熱咧排咗出嚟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順便做埋前邊呢啲位啦。嗱，如果你覺得有啲黏㗎啦，咁我哋成條大腸經咧就會清一清佢，向上拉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特別for喉嚨痛啦、感冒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做到咧上去膊頭呢啲位嘅。OK 嚇，咁如果你已經咳緊啦、上火咧，就唔單止做頸啦，當然嚇，咁記得做完之後咧拉一拉腋下，咁樣個效果咧就會事半功倍啦。OK 嗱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樣拉一拉呢啲位，大家今晚快啲開始做啦〜